係咪好多人啊，一到秋天就乾乾涸涸起晒蛇皮呢？廣東有啲乜嘢湯啊，潤得嚟又唔寒呢？沙參玉竹呢啲材料啊，點樣搭啊先啱晒一家大細呢？幫八姑點個讚，又分享一個靚湯俾你哋啦！秋天啊，我哋要多啲食白色嘢喎，佢係針對我哋嘅豬肺噶。咁你要知道啊，沙參係有南北之分噶。南沙參呢，佢係比較大條嘅，而且有好明顯嘅橫紋，佢係屬於清嗰種噶噃。而北沙參呢，佢係潤嘅，比較適合用嚟煲湯。曬乾之後呢，佢係細細長長，摸落去呢有啲吉手噶噃。呢啲係佢嘅鬚根嚟噶。如果曬得夠乾呢，搣開佢啊，卜卜脆噶。煲湯啊，沙參同玉竹係定律嚟噶，兩個加埋一齊啊，對我哋入邊水分嘅補充啊，好掂當噶。我哋最好揀到湖南產嘅雙玉竹喎，呢啲係專業用噶，因為佢係植物嘅根部喎，一年先生一節嘅。我哋要揀2節以上呢，咁就夠身噶啦。你用燈照佢呢，佢係好透光噶吓，直接食落去呢，清清甜甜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如果顏色過於黃又好碎嘅，咁你就唔好制啦。冇做過科技嘅雪梨乾呢，佢個表皮啊係自然氧化嘅黃褐色喎，入邊嗰啲果肉呢，一定係微微地黃噶，聞起上嚟呢，好香嘅雪梨味，煲起上嚟啊大大塊，一啲都唔酸噶，咁就係為之靚嘢啦。如果見到啲金金黃黃好靚仔嘅，咁就做過科技蟲都唔食，你敢唔敢食啊？呢個湯呢，一定要搭埋無花果同埋南北杏喎，我喺市場買條白質吓，搭埋呢4樣白色嘢，煲翻個5白湯嚟潤潤先。加開水先滾佢5分鐘，轉煲加幾嚿瘦肉啊，更加鮮甜。擺埋啲沙參、玉竹、南北杏、無花果、雪梨乾，大火煲開轉文火40分鐘就 OK 噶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個湯煲完出嚟啊，係奶白色噶噃，飲落去呢，好香嘅魚鮮味，仲有無花果同埋雪梨乾帶出嚟嘅甜味啊！啲雪梨乾啊，一啲都唔酸喎，仲要好大塊啊！嗱，呢個組合呢，佢唔單止可以用嚟煲魚湯喎，煲排骨啊，煲瘦肉啊，甚至乎啊，擺落個養生壺度煲啊，當水飲都係 OK 噶。尤其乾真真，做幾多 facial 都冇乜變化嘅，仲要起晒蛇皮喎。喺廣東啊，你一定要煲多啲應季嘅湯水啊！八姑靚湯，飲完唔使化妝。